今日咁啊就要開坐地喇叭啦，係咪？但個箱咧就睇到好似好大，但係聽講呢個坐地喇叭好細嘅啫，好精巧，好啱香港人用嘅。今日試呢對咧係丹麥 Audio Victor R3 RT， 係一對2路半3單元嘅細坐地喇叭，靚料用盡細對，特色咧係超級易玩、易夾、易擺位，大小功率都推得掂，膽機石機都啱夾啊！呢對喇叭低音唔係嘭嘭聲嗰隻，又唔係3路設計，究竟佢真正嘅賣點係啲乜嘢呢？今次我用1部膽機、1部寫機去試一試呢對喇叭，同大家揾個答案出嚟啊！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 freefasound.com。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，就係丹麥 Audio Victor 嘅 R3 RT 豪華版。咁正式介紹之前提大家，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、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呢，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reefasound.com 嘅 YouTube channel， 記得撳埋頻道隔離嘅鐘仔呢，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。咁啊，有兄弟幫手，最正常呢就係倒佢落嚟，瞓低就係瞓嘅，係啊，咁啊成佢係應該3個係。OK， 得，係啊，等我嚟啊！真係唔算大喎 ，OK 喎。Rosewood 嚟㗎 Rosewood 喂 Rosewood 係好嘢嚟㗎，另個正面嚟望下你。係。有冇窿啊？佢有窿㗎。冇錯啦，喇叭嘅低音反射孔咧係喺底部嘅，所以原廠跟嚟已經有一個底座，令到個喇叭企得更加穩之餘咧，低頻嘅擴散亦都得到好好嘅控制啊！試嗰陣時咧係呢一種釘腳，而家咧已經升級咗 Trapeze 嘅釘腳㗎啦。Audio Victor R3 咧就係系內高級型號最小巧嘅坐地喇叭，設計咧就係2路半3單元低音反射式 ，size 唔大，好啱想玩坐地喇叭但係又受環境所限嘅發燒友玩啊！低音反射孔向地，呢對 R3 因應單元級數同埋入邊用嘅技術唔同咧，分為3級，咁分別咧就係 Signature、Avantgarde 同埋今次我實試最豪華版本 RT， 唔同預算嘅用家咧可以睇餸食飯啦。R3 咧用咗好多廠方嘅專利技術啦，有幾個特點咧 ，R3 嘅3款喇叭都有嘅。咁簡單講啦，包括呢個懸浮傾斜式底座，將喇叭同地面進行退偶處理。第二 LCC 個設計咧就喺喇叭高音後邊開個窿俾佢透氣，呢個設計咧用嚟減低壓縮，令到聲音嘅動態表現更加好。咁第三咧就係 SEC 呢個技術咧用嚟提升音場嘅空間感嘅。咁第四 NES 目標咧就係用呢個弧形嘅箱體，減少箱內駐波同埋雙身繞射，咁跟住仲有2個技術咧，就淨係今次我試嘅 RT 先有嘅，分別咧就係 NCS Natural Crystal Structure Molecular Realignment， 透過將同導體進行深層冷凍處理，咁令到分子結構重新排列成為天然晶體結構，減低能量嘅損耗，同埋 FGC Freedom Grounding Concept， 咁呢個接地技術咧係透過專用嘅接地線，有效將單元入邊嘅機械電流咧引導去到接地端，咁你可以買翻原廠嘅地線接駁啦。呢個咧係 Audio Victor 貴價嘅喇叭先至有嘅，我上次試嗰對10幾萬嘅 Trapeze Reimagine 咧都有嘅。梅花滿天下，一樣的笑容，一樣的淚水的大中華。另外呢3級型號最大嘅唔同咧就係高音唔同啦，而今次我試嘅 RT 咧都係用氣動高音，不過咧就係用廠方最靚自家人手製造 RAMT RT 氣動高音啊，線圈全部用鈦金屬技術啊，入邊嘅阻尼物料咧係用 Nanopore， 仲有箱入邊嘅吸震咧全面升級，喇叭分音器嗰塊面板都係用碳纖做添，貴啲啲料梗係好啲啦。至於中低音同埋低音單元方面咧，都係用一隻6.5寸直徑碳纖維振膜嘅單元啦，分頻點分別係320 Hz 同埋 2.9 kHz， 頻率響應咧係23 Hz 去到53 kHz 嘅，所以其實佢嘅低音咧都落得幾低嘅。咁高音就唔使講啦，完全去到超高頻嘅部分噶啦，靈敏度咧係90.5 dB， 壓定阻抗係8 ohm，
最大承受功率350瓦，所以點解幾瓦嘅膽機推佢又得，幾百瓦嘅 Class AB 擴音機推佢亦都得。咁啊，喇叭尺寸就如圖所示，重量呢，官方網站又係冇講，顏色就有講黑色、白色、Italian Walnut 同埋 African Rosewood。我今次試嘅係 African Rosewood， 非常之靚啊！但係幾重真係冇官方數字，早知係咁嘅話，擺佢落我個磅度，同佢磅下重啦。好，咁而家錄音就錄呢個 Audio Victa R3，係一對好細嘅坐地喇叭啊。咁啊，source 咧就係 Roland Core Rogner 嘅 Wavelight Server， 然之後咧解碼就係 Y 嘅 Helios。咁啊，夾咩擴音機咧？咁我會諗住夾兩套擴音機啦。咁第一套咧就係駐場嘅煲打866 Integrated， 咁啊價位比較相襯啦，大家都差唔多價錢。咁跟住咧我就會轉Prima Luna 嘅 Evo 400膽合併機嚟到推佢，因為呢一對喇叭嘅靈敏度都好高，應該夾原子粒機之餘，亦都啱夾膽機嘅。聽聽就知啦。Looks like morning in your eyes. Way down, way down, way down deep. You've got me way down. And I said, ooh. Came me this morning, I was walking down the street. It was like my soul. Hear me? Can you hear me? I am dying, forever crying. He deals the cards as a meditation. Diamonds need money for this art, but that's 好，咁我講下個聲啦。好多氣動高音單元嘅喇叭咧都有相同嘅特性噶啦，分析率好犀利，效能勁，咁就變咗佢可以輕鬆做到好大音壓啦。喺佢負責嘅頻段裏邊咧，順變好快，而且唔失真。而夾配嘅中音或者中低音呢個碳纖維嘅單元咧，個速度就快啦，真係幾快嘅。所以呢對喇叭第一個特色咧，我覺得佢單元之間嘅銜接同埋佢合作做得好好，咁變咗成個全頻嘅表現係非常之線性。咁連帶住低音係點咧？咁低音都係一樣好高速嘅，潛得都幾低啊！音色平衡度方面都係做得好平衡嘅，再加上佢欖核型嘅雙身設計咧，其實雙身繞射聲好少，所以咧雖然佢係一個坐地喇叭，但係個箱係隱形得好靚嘅，而且個 3D 咁做得好好啊，又闊又深又立體。同埋好老實講，呢對喇叭靈敏度90.5 dB， 真心而推。咁變咗你揀擴音機上面咧，好輕鬆啦，選擇都多咗好多。咁我今次攞個 EL34膽機推過去又得，跟住我攞個大啲瓦數嘅原子粒機推落去，佢又得。結像件頭摸到咁滯，呢個就一定係㗎啦。連嗰啲細節嘢都聽得好清楚。咁呢一樣嘢咧又係好過癮嘅。好老實講，佢唔係一個量湧晒出嚟嘅嗰種喇叭嚟嘅。如果你想個低音量多啲咧，咁可能你要買佢大啲型號嘅喇叭，因為佢大啲嘅坐地型號咧，箱入邊仲有一隻低音單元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佢嘅演繹係一個自然同埋以質為主、量其次嘅低音表現啊。其實佢應該要做嘅都做齊晒㗎啦。因為一般喇叭嘅不足，一係就係好大嚿好難擺，咁呢個喇叭又窄窄地又唔係好難擺，一係咧就係好難推，咁佢好易推啊。咁一係就唔係原產國生產，咁佢係原產國生產啦。一係咧就好難夾擴音機，咁佢又好易夾啊，原子粒機、膽機佢都夾得到。咁播出嚟嘅聲音音效佢又有，音色音樂感佢又有。如果你想玩坐地喇叭，佢係喺空間上面好容易擺放。咁一個咁易玩嘅喇叭，值得預約咁聽下。咁當然大大小小佢都有其他嘅，不過我覺得呢一個 size 嘅喇叭咧就係好啱香港嘅家庭家居嚟到擺啫。咁你屋企大啲，當然可以擺大啲啦。
實事嚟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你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得埋幾多錢，上雅詠音響嘅網站睇下網站特價，同埋可以上去個 showroom 度聽聽嘅。今日條影片嚟到呢度為止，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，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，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嘅鐘仔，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除咗呢對喇叭之外呢，我哋最近都試咗好多唔同類型嘅音響產品，呢個啱唔啱睇呢？啱睇可以睇埋佢。咁啊，今條片嚟到呢度為止，下條再見，拜拜。